Dixon Yoga 教你將瑜伽融入每日每個生活細節，做真正生活美學家。從頭到腳，從內到外，從中醫到西醫，從養生到美顏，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早晨，星期日嘅早上嚇，喺9點半鐘嘅新聞同埋天氣之後翻嚟，當然係繼續啦，從身體健康。近呢2個禮拜咧，我哋都多咗一位嘉賓咧，係逢9點半鐘之後咧就會出現喺從身體健康噶啦。咁就係一位瑜伽大師啊嚇，係咪嗌你做 master 啊？通常啲人Dixon早晨。早晨，通常啲人咧都係嗌我 Dixon 嘅啫。嗌你 Dixon 係嘛？咁啊，阿 Dixon 本身咧就係香港瑜伽協會嘅創會主席啦。咁先2個禮拜咧都同我哋講咗少少關於佢自己，即係點解會開始學瑜伽，一啲好短嘅一啲古仔。其實如果要同阿 Dixon 咧講你啲身世，真係有排講。係啊，好坎坷噶。因為最近呢，頭先我同阿 Dixon 即係未開始做節目之前呢，都講我知道有份雜誌《溫暖人間》啊，係咯，同你做咗個專輯訪問咗你啊，哇！即係睇完嗰個訪問之後咧，都令我眼有淚光。即係咯，我喺度睇嘅時候，我會覺得原來一樣嘅，我當瑜伽係運動先算啦，一樣有益身心嘅運動先算啦。原來揾啱一樣嘅運動咧，令到成個人生都唔同晒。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有機會睇到呢本雜誌，或者睇到呢個專訪咧，就會更加了解多啲Dixon啊，關於佢背後即係瑜伽喺佢嘅童年，喺佢嘅成長過程之中扮演住一個咩角色，同埋嗰種仲係自學添，即係唔係好似而家有啲朋友可能我識得有啲人佢哋對瑜伽都好有興趣啦，就會有機會去到外國啊，去跟啲大師去學啊，係咯，諸如此類。你真係咯，自己好努力，經過好多即係咯嘗試，然之後創出嚟嘅。係因為就係靠當時嘅環境咧，係逼成我咁樣嘅。亦都係一樣，如果冇當時嘅環境咧，我都唔會做到瑜伽。瑜伽亦幫到我度過嗰個童年嘅難關。係咁，所以我諗對於即係Dixon嚟講咧，瑜伽同一般嘅運動喺佢嘅人生之中，即係擔當嗰個角色咧係唔同啊。咁啲聽眾朋友可能呢幾次聽住Dixon講佢自己對於即係瑜伽，譬如話分咩門派啊，諸如此類啊，呢一個學問嘅一啲問題，如果真係想再了解多啲嘅話咧，歡迎大家咧可以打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㗎嚇，1834204，1834204。咁啊，出邊有同事會登記咗先啦。咁然之後Dixon咧就或者佢嘅同事咧都會聯絡翻你，咁睇下有咩可以幫到大家對於瑜伽呢一樣嘅運動咧再了解多啲。嗱，我哋上2次咧都有講到關於即係你自己點樣開始學瑜伽啦，或者係點樣愛上呢一個運動啦。咁跟住上次你都有提咧，就話如果有啲朋友真係對瑜伽有興趣嘅時候，點樣去觀察，去感覺到乜嘢先係一個最好嘅一個瑜伽嘅導師嚇？咁但係咧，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咧都知就係話運動係好好嘅咁，但係你自己會覺得譬如話瑜伽咧，相對於即係有啲人就話我不嬲都冇做開運動㗎喎，如果真係要做瑜伽得唔得㗎？有咩人適合唔適合做瑜伽啊？咁呢方面有咩建議俾佢哋啊？首先我要糾正啲人先嗱，其實咧我想問你需唔需要食飯啦？如果要食飯，即係一個生理嘅本能嚟咧，其實咧你唔應該當而家一個運動。你應該將呢個概念要改啊！瑜伽根本就係人類嘅一種一個自然嘅一個生理嘅方法。譬如好簡單，可能你有部分都會痕嘅，你自然會拗㗎啦，係咪先咧？咁即係一樣原理咯。瑜伽就係呢一種方法嚟嘅，其實佢唔係運動咁簡單，係一種自我去呼喚你要做嘅一個程序。但係如果你話一個自我呼喚嘅程序，嗱，如果你話好似呼吸咁啊，你唔呼吸會死㗎嘛？咁但係你唔做瑜伽唔會死㗎。其實咧，瑜伽係一個名嚟啫。其實我哋每一日都做緊瑜伽。嗱，其實你呼吸已經係瑜伽嚟㗎啦。不過呼吸得好唔好咁解啫嘛。譬如你去呢個食嘢都係瑜伽嚟㗎。食得好唔好咁解啫嘛。食得個方法啱唔啱，食得好唔好，咬時候咬得好唔好，呢個瑜伽嚟啦。不過啲人覺得瑜伽就係一個狹義裏邊覺得一定要做動作，一定要做喺個課室裏邊做一個動作咁解啫。即係喺你嘅角度嚟講，其實瑜伽就融入咗個生活入邊。係啦，每一個範疇，每一個細節都係。呢個今日係精髓，今日瑜伽嘅用意，瑜伽就係將人嘅各樣嘅嘢都融入喺呢個大自然裏邊嘛。大自然咩叫大自然啊？你食飯、睇戲啊，坐喺度啊，
瞓覺啊，大自然咯。係，咁但係你去演繹呢一個瑜伽就有呢一套嘅睇法啦。咁但係有啲朋友去出邊參加啲瑜伽嘅課程、一啲瑜伽班嘅時候，咁未必佢哋會好似有你呢一個咁宏觀嘅一個睇法噶嘛。咁所以有啲人就會話，我啲筋骨或者我啲關節唔係幾掂㗎喎，或者我不嬲都係好緊㗎喎。咁如果做，尤其是而家見到坊間咧有好多各式各樣嘅即係瑜伽，各門各派啦。咁佢哋都會擔心，咦我做呢一類型嘅動作啊，或者跟呢一啲嘅瑜伽導師嘅時候，會唔會引致自己身體會有受傷咧？咁啊當然啦。如果狹義嚟講咧，可能你話我要做咩門派好啲啊？呢度咧亦都有得講嘅。譬如你話你筋骨好硬嘅，其實更加需要做瑜伽。筋骨硬嘅人咧，你嗰個活動能力咧，已經係慢慢會喺度退步緊嘅。咁你做翻啲伸展嘅動作啦，譬如筋骨硬嘅，應該做一啲比較係柔軟度高嘅瑜伽，拉下去啊，鬆下去啊，就唔應該走去做一啲力量咁多嘅瑜伽，因為越做咧，嗰啲瑜伽會比較會硬得快啲嘅。咁如果聽阿 Dixon 你咁講，即係話本身我唔知係坊間會唔會真係正式有啲所謂門派嘅分別啦。即係你話我舉例，譬如氣功咁咧，都分好多門派㗎。有啲係我係做一啲呼吸嘅氣功嘅，我有啲係做心法嘅氣功，有啲咩有為嘅氣功啊，無為嘅氣功嘅咁。咁瑜伽又點樣分，即係分門別類咧？其實有嘅，不過可能啲參加者咧根本都冇啲咁留意啦。其實咧睇個導師嗰個風格，睇佢嗰啲動作啊、動靜咧，就知佢係咩門派嘅啦。其實好多時咧，而家坊間流行嘅咧得幾類嘅啫。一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叫做雪山派。雪山派係啦，雪山派咧係香港人俾一個稱號佢嘅啫。佢個真正嘅名咧叫做 Sivananda。係 Sivananda。呢啲我唔識嘅，呢啲文梵文嚟嘅。係咁好啦。另一個咧就係叫做，如果係中文講咧叫做阿斯坦加瑜伽，用音譯就阿斯坦加瑜伽，或者叫做用意譯咧就叫做八支瑜伽。咁佢嗰個梵文名就叫做 Ashtanga。咁 Ashtanga 咧就係比較力量多啲嘅。呢啲瑜伽咧通常就會喺嗰啲咩地方出現多咧？譬如某大嘅健身室啊，嗰啲健身地方啊，出現呢啲瑜伽多嘅。因為嗰啲瑜伽咧係用力多嘅，玩力比較多啲。咁而嗰啲參加者咧通常係健身嘅朋友嚟噶嘛，咁佢哋都係會覺得，咦，力嘅地方好啲，咁咪玩嗰啲瑜伽容易上手咯。咁但係你話柔軟度高嘅瑜伽咧，譬如雪山派啊或者其他嘅瑜伽咧，就會係比較伸展會多啲。咁其次就有譬如出名嘅喺全世界好出名嘅呢個叫做艾揚格。艾揚嘅人名嚟嘅，呢個大師嚟嘅，咁佢個名叫艾英嘅。咁呢款瑜伽就比較係用呢啲道具嚟輔助你嘅，用呢啲磚頭啊，用啲繩啊，有啲掛牆嘅繩啊去做呢啲咁嘅瑜伽咯。咁而家近期流行嘅呢排全香港最興嘅空中瑜伽啊，呢啲都可以係可以做一個伸展好好嘅一個瑜伽嚟。頭先你係咁以講就大約有4種嘅，唔止啊，仲有好多好多。係，仲有好多，仲有啲係冥想嘅。嗱，譬如你話啲我唔中意玩伸展，亦都唔中意玩動作嘅，我人情緒有問題嘅，我覺得你係好抑鬱啊，或者係好躁狂嘅，咁咪玩啲冥想嘅瑜伽咯。咁啲冥想瑜伽有啲都有㗎，有一隻叫做薩克加 yoga，中文有薩克加 yoga。薩克加係啦，咁佢就係一個女嘅大師，咁係一個印度人嚟嘅，咁佢就周圍全世界去宣揚呢件事，咁啊呢款瑜伽就有宗教成分嘅。仲有一隻係叫做係 Hare Krishna， 咁嗰隻瑜伽咧就係又係宗教成分嘅。咁好多時咧呢款瑜伽咧嗰啲參加者都係會係通常咧都會係根據裝束啦，喺個頭髮後邊咧插條辮好幼身嘅。咁嗰時因為30幾年前咧，呢種嘅瑜伽都好流行嘅喺香港，啲人成日出去上街啊、跳舞啊、打鼓噶。後尾呢10年20年就比較少啲咯。係咯，頭先聽阿Dixon講咧，即係都有1、2、3、4、5、6、7，起碼都講咗7、8種啊嚇。仲有好多好多。仲有好多種嘅，即係可以細分得好緊要嘅。係啊，但其實好簡單，分2類得㗎啦。一類就係精神性瑜伽。
一類動作瑜伽。動作瑜伽。咁所以咧嗱，你哋呢啲聽眾諗清楚，你係想玩精神性嘅瑜伽定玩動作嘅瑜伽？而家香港流行嘅咧係動作嘅瑜伽，而動作裏邊再分為好多好多嘅瑜伽。好啊，咁我哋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啊，如果你喺瑜伽方面會有興趣想知道多啲嘅話咧，歡迎大家可以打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啦，就係1834204，1834204。咁我哋出邊會有同事先同大家登記咗，咁之後咧會有專人再聯絡翻嚟嘅。我哋休息一陣，一陣翻嚟咧，我會請阿 Dixon 咧再講下。當然頭先有個別啦介紹過啲唔同類型嘅瑜伽啦，咁但係當我哋作為一個消費者啦，或者啲朋友佢喺即係呢一方面想再了解多啲，想知道究竟邊一款嘅瑜伽先至適合自己咧，咁喺個選擇嘅時候要留意啲咩地方咧？一陣翻嚟再傾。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好啦，休息翻嚟咧，我哋繼續星期日早上嘅從身體健康 FM 104新城財經台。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咧，星期日嘅早上記住啦，9點半鐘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位專家喺度嘅，佢就嚟自香港瑜伽協會嘅創會主席咧，就係 Dixon。早晨啊，Dixon。早晨。多謝晒嚇，咁亦都提翻啲聽眾朋友啦。如果你喺瑜伽方面有任何嘅問題想了解多啲嘅話咧，記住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1834204，1834204，因為有專家喺度啦，唔好放過呢個機會嚇。有咩問題咧？關於瑜伽方面咧都可以問嘅。不過頭先一路聽Dixon 講咧，就簡單咁介紹過幾款啦嚇，即係大家可能比較普通啲，其實就林林總總真係好多種嘅。即係可能有一個人佢自己係咯，即係突然間有啲諗法咁啊，自己又可以創一種嘅瑜伽都得嘅喎，嗬。咁但係你知唔知呢啲唔同類型嘅瑜伽佢哋即係產生啊，或者嗰個創造嘅背後啲古仔係點㗎？其實咧喺呢個世界上咧，瑜伽派別太多。當一個瑜伽大師佢做咗好多年之後咧，佢自然有自己嘅風格嘅。不過佢離不開裏邊一個宗旨，就係取決於有陰嘅動作同陽嘅動作，同埋呼吸法。咁似啲中醫講嗰啲嘢嘅。根本瑜伽理念就係中醫嘅理念。佢因為全部都係講佢嘅瑜伽可以歸納成咧係一個自然療法嚟嘅。係真係想幫人醫病噶嘛。咁但係由於因為喺狹義上嚟講咧，覺得佢係一個運動咯。其實我嚟到呢度想同大家講就係瑜伽你唔好當運動咁簡單，你一定要當一種養生療法。養生之道㗎嘛。係啦。係頭先 Dixon 你話即係有陰同埋陽，咁喺即係瑜伽嘅範疇入邊咧，點樣表現出嚟啊？即係咩為之陰，咩為之陽？其實咁嘅如果一啲陰嘅動作咧，係例如啲咩咧？譬如可能做喺度唔係好喐嘅動作，靜靜地喺度靜態動作。咁但係靜態唔代表唔做嘢嘅喎，佢靜態喺度伸展緊啦，靜態伸展過程裏邊咧，佢做緊呼吸法啦，呢啲咪一啲動作咯。過程裏邊咧，佢都做咗好多嘢㗎，調節個身體啊。機能都好好噶。我其實咧想講俾 Dixon 聽咧，即係因為上個禮拜同你做完節目之後，你咪講話揸車啊，或者有時搭車要做啲咩，我都嘗試，但我覺得好似好攰咁樣啊。即係咧嗱，我哋本來搭車翻屋企啦，放工咁已經好攰噶啦嘛，咁嘅咩都唔做，咁最好眯埋眼咁啊坐低，咁就休息咁啊等到站啦咁。咁但係我突然間醒起你話唔係，你坐車點可以做？咁啊咪逆呼吸法咯。咁但係咧，我覺得好大壓力啊，即係又要記住。hold 住咁樣係啦，個人好似好緊張咁。我諗下，咦，我哋做瑜伽唔係 suppose 即係幫自己去放鬆，點解我變得咁緊張？係咪個方法唔啱咧？放鬆係啱。當你真係想完全唔理嘢嘅時候咧，OK，淨係掛住放鬆你都得。咁啊，索性連呼吸都唔好理啦。咁啊，主要以放鬆為主。但係又咁，如果你呼吸都唔去控制下嘅話咧，你係放鬆唔到㗎喎。係。咁係咪初期嘅時候會經歷一個咁樣嘅階段？會啊，係啊，即係我呢個係一個正常嘅階段。即係整下，因為你講嗰啲逆呼吸法咧，其實唔係我哋不嬲好舒服咁嗰種呼吸嚟㗎嘛嚇，要好刻意去做㗎嘛。咁你咪覺得個腦又要諗住點樣去呼吸，個人個肚又點樣谷住去配合，咁咪好攰咯。咪起初係咁，當你順暢咗之後咧，就開始慢慢變成一個自然嘅反應。其實呢個反應咧，咁你而家時時刻刻咪都係咁㗎？係已經變自然㗎啦。你個呼吸已經係咁㗎啦。係啊。
啊，譬如話腹式呼吸法，我哋其實一出世小朋友都係腹式呼吸法嚟㗎啦，吸氣脹肚，呼氣收肚。由於佢大個咗，個人緊張咗，壓力大，就開始亂咗啦，跟住變咗壞習慣，就壞習慣變咗係啱嘅習慣，其實就唔啱嘅。我哋想糾正翻去話，做翻一個正常嘅呼吸法係本能嚟嘅，其實係。即係盤古初開，根本出世嘅時候就應該係咁樣呼吸㗎啦。咁呢種呼吸，除咗你話我哋即係 back to basic 翻返去最原始之外，咁對身體嚟講有咩好處咧？嗱，譬如你腹式呼吸法嘅時候咧，吸氣脹肚，呼氣收，呢個叫丹田呼吸法，又叫做根本係將咁樣吸氣嘅時候咧，將橫膈膜咧拉到底，拉到底嗰度咧，空氣落到個肺底層，咁先能夠用晒個肺噶嘛。但係由於因為我哋人咧緊張咗、懶咗啊。個吸氣咧脹肚嘅時候咧，唔係刻意做啦，或者淨係唔做，做咗吸氣擴空，但係擴空又弊，又唔係刻意擴空，擴啲唔擴啲，咁啊弊啦，個肺咧用唔盡啦，真係廢啦，變咗係。係，即係話其實呢種嘅叫逆呼吸法咧，基本上就係最初嘅時候可能因為我哋懶咗咁耐咧就唔習慣嘅，但係整下你就會覺得，因為好似你咁講咧，啱啱做嘅時候，正如你頭先所講，就係你係刻意真係要擴空嘅，係咯，即係個肚要谷住啊咁樣，係會有啲。擴空收肚，如果做空式呼吸法就，我形容佢係谷，即係壓翻入去咯個肚，係啦，收翻佢，係啦，收到，係啦，擴空咁樣，即係初初就係空式。要刻意做就健康，如果唔刻意做咧，咁就弊啦。做啲唔做啲就弊啦。OK， 嗱咁頭先你講就話一啲陰陽嚟講，如果陰就係牽涉到一啲比較上靜態啲啦，咁可能未必有動作啦，但係嗰個呼吸都係要兼顧住嘅，所以我哋講咗呢個呼吸法啦。咁陽嗰啲係邊一類型嘅動作？陽嘅動作咧，譬如係一連串動作啦，譬如可能拜日式啊，如果玩緊人朋友就知啦，拜日式啊，或者啲用力嘅動作，譬如有啲係譬如叫做烏鴉式啊，呢啲用力嘅，或者係幻椅式啊等等咧，呢啲用力嘅 hold 住喺度嘅，呢個係陽嘅動作。但係咧陽嘅動作。同陰動作咩？兩個都有好處嘅，兩個都需要做晒，唔可以做一個唔做一個嘅。咁即係其實頭先我哋講話好多唔同嘅瑜伽嘅派別咧，雖然可能佢哋表現出嚟嘅，即係大家睇落去好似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基本上個元素就係呢兩樣嘢都會包含喺入邊嘅。冇錯啦。係。咁翻去頭先我哋休息前咧都有講到，就係當一啲朋友佢哋可能坊間有好多唔同嘅瑜伽導師啊，或者瑜伽班嘅時候，甚至乎你講嘅一啲派別啦，咁佢哋點樣去選擇邊啲係比較適合自己咧，還是冇所謂啦。其實參加邊個都係一定 OK 㗎啦，一定得益。但係因為有啲人有目的㗎嘛，個心裏邊即係有個目的。譬如我舉例啊，有啲人話我係純粹想修靚個身體嘅線條嘅，咁有啲就話我身體覺得好差，我想自己嘅身體好啲嘅咁樣。咁係咯，就咁呢兩個嘅範疇，你覺得係應該點樣去揀邊一派嘅瑜伽去學咧？其實咧當你嗰啲參加者或者有啲聽眾唔識嘅時候咧，其實係亂嚟嘅啫，邊度近就玩邊度咯。導師邊個靚女邊個靚仔咪去度玩咯，有時或者睇下價錢啦，OK 喎幾抵喎，咁啊去啦嚇。呢個係一般嘅想法，但係當你玩落咗之後咧，佢就會明啦。但係有啲人一早明咗我嘅話咧，咁我會因應佢個身體嘅姿勢，或者佢嗰個工作，或者佢個柔軟度，然後我會介紹玩咩瑜伽。其實好重要啊！如果介紹得啱嘅話咧，係幫到佢改良好多嘢嘅，唔使嘥咁多時間。咁你可唔可以舉啲例俾我哋聽？嗱，譬如如果譬如你係成日都係一個運動員嚟嘅，你運動員咧，如果你種運動咧，你係需要力量好多嘅，譬如你係跑步運動員，或者係呢個籃球運動員，咁呢啲人咧就需要一啲道氣要好啲，因為跑步啊、籃球要氣啦。第一、第二，柔軟度要高，唔可以太硬，因為打完波啊，啲乳酸會沉澱喺肌肉度，所以佢應該要做多啲陰嘅動作先，做完陰嘅動作之後咧，然後再做啲陽嘅動作，再做翻陰嘅動作去cool down翻佢。好啦，咁呢類型嘅瑜伽咧，有咩係咧？比較多嘅咧係舉例係譬如係 Siddhartha 啊、雪山派都會係啱佢哋。但係阿斯坦加亦都唔係唔 OK 喎。不過阿斯坦加係啦，阿斯坦加瑜伽或者個八支瑜伽，咁嗰啲就會係玩得力多啲先嘅。咁所以嗱，你因應自己今日嘅狀態，如果今日好攰嘅，咁你就玩柔軟度高啲先咯，雪山派咯。咁咪唔攰嘅，唔會玩阿斯坦加咯。如果年紀比較大啲，周身都會骨痛啊、頸痛啊，係咯，成日都唔係呢度痛嗰度。問得好啦，如果年紀大啲咧，其實咧我會推薦你玩呢個Siddhartha，或者係陰嘅瑜伽多啲嘅。因為已經年紀大咧，咁佢就唔好咁多力啦。
容易整親啊，關節仲衰。拉鬆完之後，可能拉翻鬆半年到啦，可以就玩埋呢個 Ashtanga。因為有啲人咧覺得好似即係睇落去咧，如果啲好陰嘅瑜伽或者你頭先講嘅，我唔知雪山派係咪真係咁啦，即係會諗就係話瞓下係咁樣拎下隻手過呢邊。擺喺隻手個邊，好似樣都好慢咧。佢哋覺得好似冇效。冇錯，嗱係咁嘅。其實咧，因為香港嘅雪山派咧，佢個 style 係咁樣搞。咁但係有啲就唔係真係源於香港嘅，有啲係喺印度過嚟，有啲喺外國過嚟嘅雪山派咧，佢哋咧就會快啲嘅都。咁但係會係拉得比較感覺強啲嘅。咁但係亦都唔同人咧有唔同嘅想法嘅。有時佢玩慣係咁嘅。慣咗咯，咁 OK 幾好啊，佢就唔想去變啦，因為佢唔會試好多啊，所以你話如果我介紹聽眾咧，如果你真係要去嘗試下嘅話咧，起初咧你最好試一啲係陰嘅動作先，試完咧陰嘅動作譬如Ashtanga 啦，呢啲瑜伽啦，都會係陰性重啲嘅。試完一輪之後咧，再試下 Ashtanga，睇下邊樣啱你玩。OK， 好，咁啊，亦都提翻啲聽眾朋友，記住我哋有熱線電話號碼嘅1834204，1834204。阿Dixon咧講咗好多啦，咁如果你有問題咧，想請教下佢咧，絕對可以㗎吓。先打嚟登記，咁會有專人咧再聯絡翻你嘅。我知道而家好似阿 Dixon 頭先都有講啦，即係坊間就好興呢個空中瑜伽。喂，我哋下次做空中飛人好嘛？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生活美學家由 Dixon Yoga 贊助播出。